問問喵將會喺別府地獄嗰度俾啲鬼嚇親，仲會喺郵報院度遇上佢嘅冤家，點算好呢？我哋終於去咗別府嘅地獄啦，有成7個地獄啊！我哋一定要行晒佢。問問喵啊，你同觀眾講下，我哋第一個係去邊一個地獄啊？第一個就梗係去重頭戲海地獄啦。海地獄個名咁恐怖嘅，唔通喺海水嗰度浸死咗好多人？梗係唔係啦，海地獄係一個溫泉嚟噶。哇，你睇下啲蒸汽幾勁，仲可以喺日本呢啲寒冷嘅地方種出咗熱帶嘅荷花。其實都只不過係大煙少少啫，但係望落去一片祥和，一啲都唔似地獄喎。你又講得冇錯喎，呢度望落去只不過係一個一般嘅公園啫。咦？呢度有咁多人圍住一堆煙嘅，喂，快啲去睇下啦！一堆煙白蒙蒙，睇下先。咦？入邊有個海啊！哇，啲顏色仲好靚添啊！唔通呢一個就係傳說中嘅海地獄？但係呢個詞藍得嚟好靚喎，完全睇唔出有任何殺氣啊！唔好理咁多啦，睇啲鳥居幾靚。我仲記得啦，幾個月之前啊，我仲喺澳洲同啲假嘅鳥居影相啊，哈哈！而家我終於見到啲真嘅鳥居，仲有真嘅渡月橋啦。今時唔同往日啦，我已經唔使再扮去日本啦，我已經去咗日本啦。哇，呢啲唔係日本動畫先見到嘅洗手池咩？咦，好興奮啊！四號喵，快啲扮洗手啦！快啲呀！唔得喎，我仲要攞住你，唔可以整濕隻手喎。嗱，我一隻手就揸住你，一隻手就揸住相機，真係冇第三隻手去做其他嘢噶啦。咁算啦，我哋參觀呢一個迷你嘅渡河神社啦。啊，其實渡河係咩嚟噶？根據網上資料，渡河係日本神話之中關於穀物同埋食物嘅神靈嚟噶。咁狐狸呢，就係佢哋嘅使者喎，所以呢，渡河神社呢，就成日都會見到有狐狸像噶啦。問問喵，我查到啦，原來海地獄嘅水溫係達到攝氏98度咁熱噶，所以可以攞嚟煮溫泉蛋噶。咦，真係估唔到喎！個池望落去啲顏色咁靚，原來係暗藏殺機噶。哇，唔怪之叫地獄啦。仲有啊，原來海地獄係喺1200年前霍建岳爆發而形成噶，仲係一個好新嘅地貌嚟噶。唔通係海地獄太恐怖，所以就連個足浴都冇人用？唔知呢，不過你睇下溫泉嗰啲蒸汽真係可以攞嚟蒸熟啲食物噶，隔籬有好多餐廳都係賣呢啲地獄蒸食物，唔知好唔好食呢？其實用溫泉蒸同埋屋企蒸應該都冇乜分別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去第二個地獄，就係鬼石荒主地獄。據聞呢個名係因為啲熱泥沸騰嗰陣時冒出嚟嘅圓形形狀，就好似和尚嘅頭一樣咁圓啊！咦，鬼嘅鼻鼾聲？啲古人真係好想象力啦！現實中入邊有鬼啊！就算真係有鬼啊，我聞聞喵都唔會驚嘅。好啦，仲有好多個地獄未睇噶，行快啲啦！呢
個叫灶地獄，即係廚房個灶頭嗰個灶，咁得意嘅。仲有隻好細粒嘅紅色物體喺上面添啊，唔知咩嚟嘅咧？咦，媽媽喵，呢度有個迷你海地獄喎。唔單止啊，呢度咧仲有得飲溫泉水噶。哇，仲可以伸隻腳落去蒸添啊！仲可以聞溫泉煙添啊，聞完好舒服啊。咦，睇下呢個 staff 啊，原來佢表演緊點樣製造啲煙出嚟啊！媽媽咩？我查到啦，原來呢，以前一個叫做侍神道門百幡宮嘅大祭典裏面，佢哋會攞呢啲地獄噴煙嚟煮一啲祭祀用嘅食物噶。原來呢個係餵食地獄嚟噶，咁唔使問阿貴啦，嗰啲水又係好熱噶啦，如果唔係又點去蒸熟啲食物喎？講得冇錯，呢度啲溫度有成90度咁熱噶。睇咗咁耐都唔見有鬼，根本啲鬼呢就係作出嚟呃人嘅。我哋呢而家就去睇第4個地獄鬼山地獄啦，可能求其湊個7個字嘅啫。咦？哇！點解成個紅色噶？仲有嗰啲牙，仲有點解佢有角噶？佢肉酸嘅，唔通佢隻鬼？你隻貓淨係得個頭，咪仲肉酸？根據種種線索，我終於解開咗地獄之謎啦！一定係古代有一堆人對啲貓唔好，佢哋呢就跌晒落去啲好熱嘅溫泉水度，灼到成身都紅晒，仲要俾啲鱷魚食埋。自此之後，佢哋就化成厲鬼啦。所以大家去到別府嘅地獄，就要記住要善待啲貓，愛惜啲貓，最好就做埋我哋嘅奴隸，你就會得到好運噶啦。大家唔好聽媽媽咩亂講啊！其實係大正12年，有啲人開始用溫泉水嚟養鱷魚，所以頭先我池先咁多鱷魚咋。邊個亂講就唔知啦。不過我哋就嚟到第5個溫泉白池地獄啦。哦，原來咧呢個池噴出嚟嗰陣時係透明無色噶，不過咧佢落入個池嗰時就因為壓力同埋嘅氣溫嘅轉變，佢就會變成呢個清白色噶啦。仲有佢嘅水質係鹹酸食鹽泉，就可以攞嚟養呢啲大型嘅熱帶魚噶。我哋嚟到第6個血池地獄啦。試下放隻手落去啊！如果你隻手冇變紅色，就證明你唔係鬼啦。哎呀，媽媽咩又亂噏啦！熱血，希望大家對媽媽咩嘅支持，就好似血池地獄嘅池水一樣咁熱血。咦，原來咧呢度係豐後風土記記載嘅日本最古老嘅溫泉啊！呢個溫泉嘅紅色黏土仲可以用嚟做成血池軟膏，專係治療皮膚病噶。我都冇皮膚病。好啦，終於嚟到第7個溫泉龍捲地獄啦！龍捲地獄係咪真係有龍捲風啊？會唔會吹走媽媽喵噶？唔會啦，呢個呢係間歇性溫泉嚟噶，即係呢每隔一段時間就會噴一次，而且呢噴嘅溫度有成105度咁高溫噶。噴啊！睇下我個鼻噴啲蒸氣出嚟啦！呢個龍捲地獄啲水可以噴到好高噶，如果唔係整咗個石蓋蓋住呢，可能我哋都會受傷噶。唔怕嘅，呢個地獄呢，專係懲罰嗰啲對貓唔好嘅人嚟噶嘛。咁我哋係貓又點怕呢？咦，呢一度有一個牌解釋點解會噴水噶喎。好啦，行咗成7個地獄，我哋都攰啦，係時候翻去酒店度休息啦。估唔到別府連啲企鵝都恐怖過人噶，都係我哋個企鵝仔媽田得意啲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酒店啦，我哋 book 咗早餐同埋自助晚餐，一住就住3晚噶，等我哋回下氣再繼續我哋嘅旅程啊嘛。
個大床都幾新淨，仲有賣手信嘅地方添，望落間酒店都唔錯。聽講呢間係溫泉酒店嚟㗎喎，揀翻件靚嘅浴衣嚟着先。好啦，俾大家網友睇下我哋間房係點啦。呢個呢就係和洋室嚟嘅，就可以瞓3個人。咁今日呢，我社恐喵同埋文文喵呢就會瞓榻榻米噶啦。個景都唔錯，不過點解好似間房舊嗰個 lobby 咁多嘅，有啲貨不對版咁喎。1分錢1分貨啊嘛，呢個價錢最緊要乾淨企理就得噶啦。我 check 過啦，隔籬又新又靚嗰間酒店貴成差唔多3倍噶，而且佢哋睇個景同我哋睇個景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噶。地府背山面海都唔錯。嗱，我哋今晚呢就豪啲，每人加錢食一份大分縣特產嘅豐厚牛。豐厚牛係咪即係傳說中嘅和牛啊？哇，終於可以試下日本嘅和牛啦！真係入口即溶，好好食噶。咁我哋以後仲可以點樣食翻普通嘅牛呢？社恐喵係咪以後都要餵呢啲日本和牛俾文文喵食先得呢？黐線，想錯你嘅心啊！想餐餐食日本和牛，你都傻嘅。咁唔得啦，文文喵要搵個有錢啲嘅奴隸先得啦。呢個奴隸搵錢能力太差啦，唔可以供養我日日食和牛。喵，咁係因為你拍啲片唔夠好睇啫。如果你拍片好睇啲啊，你自己咪可以賺啲和牛返嚟咯。而家唔好話和牛啊，連波板糖都仲未賺到啊！可能我真係未夠可愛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扮可愛多啲先啦。喵喵喵！各位粉絲寶寶，記得加入助養文文喵大行動，請文文喵食和牛啊！你喵得咁核突，觀眾唔俾 dislike 已經好俾面啊！呢個台呢係唔收 dislike 噶，淨係收 like 同埋心心嘅咋。聽講呢間酒店下面係有老虎機打噶，不過呢，因為日本呢冇得合法賭博噶嘛，所以呢啲老虎機其實係唔會出獎金噶。唔出獎金？咁邊有咁戇居就去玩呢啲老虎機啊？唔好講笑喎，呢啲老虎機抵玩過夾公仔機喎，夾公仔機100yen一陣間就冇啦，老虎機居然玩咗成幾分鐘啊！好啦，終於可以去浸溫泉休息下啦，然之後呢就迎接第2日嘅早餐。聽講呢間酒店有露天溫泉，可以一路浸一路睇日出噶。不過呢，社恐喵懶瞓就冇睇到啦。食早餐呢度望住個海，好舒服噶。不過呢，就因為對住日出嗰度就有啲曬。我哋睇下有啲咩早餐食先啦。一陣間仲要去由布院嗰度行足1日噶。早餐的選擇幾多嘢食，不過呢，就冇尋日嗰隻牛扒啦。不過呢，算啦，見到咁多嘢食，我就原諒佢間房咁舊啦。日本啲酒店真係幾好噶，成日都會有早餐食。如果呢，澳洲啲酒店有咁好服務就好啦。諗你都唔好諗啦，澳洲酒店啲早餐就算有，都唔方好食得去邊啊。所以呢，我哋要好好享受呢3日日夜食自助餐嘅快感啊！咁你之後 book 嗰啲酒店有冇自助早餐同埋晚餐噶？有啲有自助早餐，有啲冇。
不過大部分都冇自助晚餐㗎，因為我哋去成20幾日，如果日日都咁 book 就會破產㗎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出發去郵報園亦都叫做湯布園㗎。呢度只係距離別府半個鐘頭車程咋，睇下呢座郵報岳幾壯觀。郵報園有條歐洲小街，好靚㗎，文文咩一定要去。我哋搵到條歐洲小街啦，望落去又真係幾靚喎。文文咩已經穿越咗去童話世界啦。我呢啲好喵又好暴，一定會俾王子睇中我，請我日日食和牛嘅。Mel， 你睇下你個 friend 啊。咦，咪上次揼我嗰隻嚟嘅？睇下你啊，而家坐監啦。Mel， 人哋呢啲唔係叫坐監啊，而係看鋪啊。文輝啊，我哋搵到隻好好飲嘅蜜糖味汽水俾你啊，快啲俾個心心啦。唔係，一個唔夠，我哋要成100個。好啦，我哋係時候掃街睇下郵報園有啲咩食啦。呢度有巨型蟹柳，仲有豐厚和牛啊。不過呢，我覺得尋日酒店咁整呢，好食啲。郵報園真係有好多嘢食噶，睇下仲有呢個番薯乾啊。我哋不停咁食，都唔使食中午飯啊，已經飽啦。郵報園仲有好多得意嘅公仔俾我哋打卡噶，呢啲公仔分分鐘仲老過寫好喵噶。呢度啲公仔都幾得意，不過呢，就冇一隻好似我文文喵咁可愛啦。好啦，嚟到郵報園名勝金輪湖啦。聽講朝頭早有霧氣，會好靚噶。你隻懶瞓醒好喵，邊有可能睇到呢啲日出景點啊？嘥氣啦！你搵啲日落景點嚟睇就差唔多。呢度真係好多超和懷舊公仔啊！哇，估唔到巴斯特大人竟喺郵報園出現啊！大見巴斯特大人，你仲帶埋條靚嚟添啊！唔單止啊，就連招財貓都嚟咗啊！郵報園有巴斯特大人，又有招財貓，我真係好中意呢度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就嚟參觀下呢間鬥柴咖啡，我哋就可以同啲可愛嘅柴犬一齊玩啊！你哋居然俾每個人1000yen就走去摸下啲柴犬，我文文喵唔收錢俾你摸，咪攞到蝕晒。哎呀，文文喵，你唔好咁計較啦，而且呢1000yen都包一杯嘢飲噶。計落都係唔啱數噶啦，算啦，你唔俾錢我，咁你就買翻啲好食嘅食物俾我食啦。咦，呢度有個俾人圍住影相嘅，咦，呢隻咪就係阿寶嗰隻嘢嚟嘅？睇你個樣垂頭得意，一定係俾巴斯特大人教訓咗啦。我以後就唔使怕你啦。好啦，文文喵，你而家開心啦，我哋就要搵郵報園出名嘅炸雞嚟試下啦。幾好食，不過係味道鹹咗少少啫。仲有新鮮出爐嘅叮當哆啦 A 夢嘅銅鑼燒啊！估唔到銅鑼燒新鮮出爐係咁好食噶，唔怪之叮當咁中意啦。哇！呢一杯仔流心芝士真係邪惡到不得了，實在太好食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好好食噶，不過好漏，呢個細細杯就啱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好多香港人排隊嘅燒蘑菇。原來呢，我哋揀咗咁大塊，都係中等 size 咋。嗰啲大 size 同埋 VIP 大 size 一早已經賣晒啦。去完郵報園之後，我哋就繼續揸車嚟到貴船城，
雖然我哋嚟遲咗，入唔到去入邊參觀，但係呢一度仍然可以睇到別府灣嘅超級美景。哇，個天真係靚到，我哋實在太好彩啦！係啊，因為你帶咗我呢隻文文幸運喵嘛。最後呢，我哋就講下日本泊車呢個特別嘅規矩啦。原來呢，我哋要泊咗架車去個車位嗰度先，咁樣車底呢就會有一條巴，就會自動彈上嚟噶啦。咁你呢，到你走嗰陣時呢，你就去到收銀機嗰度撳翻你個車位號碼，再俾錢，咁嗰條巴呢就會扮翻低，你就可以駛架車出翻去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建設性留言，仲有撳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集去到本州同埋九州之間嘅門司市同埋下關市嘅時候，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好啦，下集再見啦。